喂，你好啊！嗱，頭先咧試過一次，阿波勝就覺得我喺港台，因為佢 suggest 嘅喺港台電視部，又話咩太渣啲嘅路，而家要再嚟過。梗係渣啦嗰度。我原來真係緊張㗎，喺馬路經路睇車。係啦，而家冇車啊，安全。好，我哋而家再挑戰廣播道。其實最辛苦係我啊，因為我要跟住佢跑啊。但係點解佢好似咁鬼快嘅喂？唔得掂喎，佢唔覺得攰喎，好似。我完全係冇攰嘅感覺，我已經開始拋甩咗佢啦，唔係俾佢拋甩咗。哇！佢越上越有啊！哇！因為見佢唔到啦。哇！最辛苦係我啊！嗱，睇下，嗱佢應該開始攰啦，開始攰啦應該。不如趁而家都見唔到架單車，我哋欣賞下廣播道嘅夜景啊！哇，你睇下有車啊，幾多人泊咗車度？咦，佢好似已經到咗呢個終點咯。好，追上去先。嗱，佢已經好焦急咁嗌緊我啦。嗱，肯定我好容易啦，佢一攞個車頭燈喺度閃下咁樣對住我啦。嗱，睇下佢講咩咯？點啊？見到啊？點啊？點解咁攰嘅？你跑上嚟啊？好攰啊，大佬！你係咪沿路都冇收過部機啊？冇收過啊！哦，我同大家欣賞咗廣播道嘅夜景添啊！喂，見到你個樣添，邊度黑得滯？係咩？去光啲嗰度啊！我哋係咁嘅。有冇喘氣先？有喘氣，但係咧，我發覺咧轉咗個波之後好好多喎。啊，係啊，咁咯。最大嘅喘氣聲唔係嚟自我，望係應該係你自己。係我。你覺得點先？係咪唔難啊？你邊度講好難啊？都唔係唔難嘅，因為如果你係我淨係由嗰個頭踩上嚟啫嘛。咁但係如果咧你係要由樂富，咁就真係堅攰嘅。嗱，依啲咪持平咯。好持平啊！不過我唔抵睇啲人突然間又要喺港台電視部上嚟，我肯定你喘氣，真係冇。呢啲咪客觀報導咯。彈開啊你！拜拜。